大家好啊！歡迎大家收睇一家人興趣班，我係芬妮啊。今日呢，我想教大家整一個番茄豆腐湯，好好味噶，希望大家中意啦。咁事不宜遲啦，而家馬上即刻教大家點樣整先。好啦，呢個番茄豆腐湯所需要嘅材料有番茄1斤半至2斤啦，紅蘿蔔1條啦，豆腐1盒啦，同埋豬肉75克嘅。而豬肉嘅調味料呢，就有鹽1茶匙啦，生粉1茶匙，糖8分1茶匙，生抽2分1茶匙，同埋少許胡椒粉，然之後再加水1茶匙落去啲豬肉嗰度調味啦。咁啲豬肉呢，因為已經調咗味啦，咁所以啲湯呢，正常嚟講呢，應該唔使再俾鹽噶啦。咁好啦，我哋而家開始整噶咯喎。好啦，首先放嚿薑同埋啲油落去爆一爆佢先啦。之後呢，就放埋啲番茄落去炒一炒佢先。炒到啲番茄咁上下之後呢，我哋就放埋個蘿蔔落去啦，一樣都係炒一炒佢啦。炒到咁上下之後呢，就放埋嚿豆腐喺面度。好啦，放好嚿豆腐之後呢，就加熱水落去啦。好啦，攞個羹攪一攪嗰啲湯先啦。
好啦，等啲湯滾起咗之後呢，就加入啲豬肉落去。咁啲豬肉呢已經一早調好味噶啦。然之後呢，就煮佢20分鐘啦。好啦，20分鐘夠啦，咁就可以滗起嚟飲噶啦。如果大家中意我今日介紹俾大家呢一個番茄豆腐湯嘅話呢，就記得俾個 like 我呢條片啊，仲有記得訂閱我呢個一家人興趣班嘅頻道啊。多謝大家收睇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